大家好，今日你冇睇錯啦，只需要首期7萬蚊就有我哋上次我哋後面嘅屋苑，全部咧精裝現樓，即買即拎包入住嘅，全部溫泉入戶嘅，而且小區園林配埋超大泳池，而且景觀咧係睇住我哋天鵝湖嘅一覽無遺嘅天鵝湖，即使拎包入住，返港珠澳大橋都係需要50分鐘，去邊度都方便嘅。有興趣嘅朋友，同我上去睇睇示範單位。接下來睇一套84平方嘅交樓標準，呢個係睇住我哋天鵝湖嘅，啲景觀係越高層越靚嘅。一入來右手邊就係我哋嘅廚房，而家睇到嘅全部都係交樓標準。接下來睇一間客房，全部都配埋櫃㗎啦。接下來睇返我哋啲景觀，係完全冇遮擋嘅，每一戶都帶溫泉入戶嘅。天鵝湖啲景觀一覽無遺。接下來睇返我哋嘅主人房，呢個係我哋主人房，主人房係直接去睇到天鵝湖嘅。右手邊仲有一間客房、BB 房，都好實用，80幾方做到4房，配埋啲貴嘅嘢。而家睇一套107平方嘅3房2廳2衛，呢個戶型最大嘅特色就係每個房間咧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湖景。呢個就係我哋廚房，一個 BB 房，呢間我哋嘅書房，一樣睇到湖景嘅。溫泉入戶，呢個就係我哋天鵝湖，全部冇遮擋㗎啦。接下來睇返我哋嘅主人套房，主人套房。